等出嚟，跟住，OK，全部打開。第三隻，但係都唔係好簡單。蓮花手。叉、八、九、十，OK。哇！加油加油！十，OK。現在要咁，而家轉左邊，轉下，跟住就轉左邊，OK，good job。做咩？好攰啊！好攰，意思就係話你有運動到，你嘅心跳你嘅心，你個拚非心同拚，意思就係運動咧好事嘅。我驚你轉下冇唔夠氣啦，點算啊？唔得。跟住咧，下家係邊個？呢個嘅下家啦。嘅從邊度攞呢個呢個？OK， 跟住咧，第二個跟住咧，就繼續攞，從嗰邊攞。你啦。好啊，攞呢度或者攞呢度。呢度。需要13節係咪？幾時㗎？係咯。中間嗰隻，冇名字啊，小字都可以用㗎。